2025年嘅 MC 第12題啦。咁第12題講嘅題目咧就係一條概率啦，即係英文同學 probability 啦。咁概率嘅話咧，佢而家就講咯喎。咁有兩個人去比賽啦，咁一個約翰啦，即係阿 John 啦，我哋 J 字頭啦。然之後 Anna 啦，咁就 A 字頭，我而家 J 同 A 啦。咁佢每次射擊嘅話咧，即係射擊遊戲裡面，佢命中目標嘅概率，阿 J 就會係1/3，即係可能3槍中1槍嘅。咁啊 Anna 咧就會係3槍中2槍㗎。咁樣而家就問啦，佢哋每人都可以射擊3次，每人都可以射擊3次咯喎，即係可以阿 John 佢可以3槍都中晒，咁啊 Anna 都可以3槍都中晒，咁就叫中6次啦。咁樣佢就問喎，如果喺每人都射3槍嘅情況之下咧，阿 John 同埋 Anna 成功擊中目標嘅次數總和係4，即係只可以加埋4次嘅啫。咁個概率究竟會係幾多啦？概率會係幾多？咁我哋呢一種題目或者佢俾咗個總和我哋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就要睇啦，究竟有咩情況佢哋係可以達成到呢個總和為4嘅目標，然之後將咁多個情況加晒佢。咁我哋情況1啦，咁就係 case 1啦。咁第一個情況就係，如果阿 John 3槍都中晒嘅，然之後 Anna 中1槍，但係記住啊，我哋係有2槍要唔中㗎嚇。就 Anna 中1槍，2槍唔中，然之後阿 John 3槍中晒，咁就會達成我哋呢個目的啦。咁呢個目的咧，咁就當然會係阿 John 3槍都要中，即係1/3乘1/3再乘1/3啦。然之後再乘 Anna 要中1槍2/3，咁剩翻都要再乘1/3，再乘1/3嘅喎，因為呢2槍係唔中噶嘛，剩翻呢2個1/3係 Anna 唔中嘅概率嚟㗎。咁乘好啦，然後咁你就會再問咯喎，咁究竟 case 1呢度 Anna 即係佢只可以中1槍啫，咁佢有幾多種中法咧？即係佢唔一定要係第1槍就打中㗎嘛，佢可以中間第2槍打中，第3槍打中就得㗎嘛。所以其實你要再乘翻一個 3C1 嘅，即係我哋3槍裡面咧，佢只要中1槍就 OK 啦。所以我哋要乘翻一個 3C1 喺度。咁呢個 case 我哋完成㗎啦。咁第二個 case 咁我哋 case 2啦。case 2就可能係阿 John 中2槍，咁即係有1槍唔中啦。然之後 Anna 又中2槍，又有1槍唔中咯喎。咁呢個 case 要達成就係阿 John 要中2槍啦。咁我而家簡單啲啦，1/3 2次，咁佢2槍中。然之後佢有1槍係唔中㗎，咁唔中就係2/3啦。對於佢嚟講2/3。咁但係又會問咯喎，咁佢如果中2槍係咪一定要咁樣排先至有中2槍嘅可能咧？咁唔一定㗎嘛，唔一定係頭2槍中㗎嘛，可以係尾嗰2槍中又得，可以係頭同中間2槍中都得㗎嘛。所以咁我哋就要乘嗱，而家有3槍俾阿 John 嘅機會，咁有2槍要中，咁我哋就會係3C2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去到 Anna 一樣啦，咁 Anna 咧就有2槍係要中嘅，咁就會係2/3嘅2次，再乘翻呢一個係唔中嘅，就係1/3啦。咁 Anna 同一個道理咯喎，佢又係要中2槍喎，3槍裏面，即係佢有3C2，我哋又要乘啦，如此類推。咁剩翻最後 case 3啦，第3個可能性就係阿 John 淨係中1槍啫，其餘2槍唔中。然之後 Anna 係要中晒3槍嘅，咁我哋簡單啲啦。咁阿 John 中1槍，咁就即係1/3嘅1次啦。然之後佢有2/3嘅機會唔中2次。然後一樣啦，佢唔一定要第1槍中嘅，所以我哋就會乘翻一個3C1啦。3槍裡面中1槍就 OK 㗎啦。然後我哋去到 Anna 嗰度啦，咁 Anna 就要3槍中晒啦。3槍中晒嘅話咧 ，Anna 中槍係2/3，所以2/3嘅3次方啦。所以3個 case 嘅總嘅式就喺晒度啦。咁我哋只要加晒佢咧，就會計到㗎啦。咁我哋計得一條先啦。咁呢度就會係3嘅6次方啦，分母。咁上面就得一個2嘅啫。然之後再乘翻呢個3C1，即係3啦。咁所以約就會係3嘅5次方分之2。好啦，咁去到下面第2條啦。第2條就會係有分母有1、
2、3、4、5，又係5個3，3嘅5次方嚟嘅。然之後上面咧就會有一個2啦，然之後3C2都係3嚟嘅。然之後呢一度，誒唔係喎，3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3嘅6次方先啱嘛，3嘅6次方。然之後呢度就會係2乘3再乘2嘅2次啦，然之後最後乘埋呢個3嘅。咁我哋3同3就會約咗得返5次啦。咁我哋就會係3嘅5次。然之後上面計咗佢2乘2乘2，即係8，8、3、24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面再計啦。咁如果如此類推咧，下面應該都會係3嘅6次嚟噶啦。然之後上面就會係2嘅2次，再乘3，再乘以2嘅3次。咁約咗都係3嘅5次啦。咁所以呢一度都會係3嘅5次。然之後2嘅2次4乘8，咁就會係3嘅5次，4、8就32啦。咁3嘅5次咧就會係243，咁就係24啦。呢度就會係243分之2啦。呢度就會係243分之32。咁我哋加晒佢就會係243分之32加34，即係會係58啦。好，咁我哋個答案就係 D 啦。